我係曾偉琪啊，我而家係整香蕉船啊。首先我哋有啲咩材料我啊？哋有士多啤梨、朱古力，我哋我哋望下呢個係乜嘢？香蕉香蕉預備咗啦。呢個呢？擠嘅，呢個係跟住又有雪糕、金粉同埋朱古力，仲有香蕉啊！咁我哋咧一齊合作緊啊！哦，邊個同你一齊合作啊？爸爸媽媽。哦，好，我哋開始做啦。我唔要錄影雪糕。擠落去先，首先，跟住到另外一個就係朱古力一齊擠嘅。除咗朱古力，仲有香蕉喎，呢度係咪？我哋要用心嚟整嘅。係。我俾我騎起。同埋我哋咧就有士多啤梨，千祈唔好掂啦。如果你最中意咧，上網買香蕉就 OK 可以整㗎啦。拜拜。我哋就有啲士多啤梨啦。我哋仲有啲士多啤梨。哦 ，OK 係喎，就士多啤梨喎。落去嘅。哇！擺曬啲士多啤梨喎。最緊要我哋就可以雪凍佢。跟住咧。一陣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食㗎啦。OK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呢度係咪仲有啲有啲乜嘢啊？有啲星星，有啲粒粒係咪啊？哦。再加咗呢個先。呢個係乜嘢嚟？呢個白朱古力嚟嘅喎。係啊，白朱古力嚟嘅。我哋首先要搣開咁呢啲係。咁擺上去。我哋就擺上去士多啤梨個面頭。哦，OK。先睇到啦。係。咁我哋要著。哦，遮住曬條香蕉咯喎，呢個係咪啊？我哋仲要。哦，可以夠㗎咯喎，我哋擺其他嘢啦。你係咪仲有啲星星粉啊？要揼上去擺上去啊？係。我哋仲有呢啲嘅，可以加落去雪糕度都。哦，係喎。哇！你擺曬啊？係咪要擺曬咁多啊？咁咪好豐富咯，係咪啊？咁邊個食啊？今晚？好食嘅。咦，仲有支朱古力筆喎，你可以擠啲散條落。我哋要。太多啦，係咪啊？我哋留翻下次，可以係留翻下次用，唔使一次過用晒㗎。哦，倒晒咯。係。好啦，呢啲夠啦，呢啲好啦，你擠啦。我哋可以擠唔同嘅嘢，我哋可以擠落去呢啲唔同嘅。你可以擠落去呢度啦。我哋唔好放入去，因為我哋會整親嘅。我哋要咁樣擠。哇，係喎。或者你可以擠落去呢度都得，最緊要咧就唔好塞落去啦。哦。係 OK。另外一邊都係。哦。好似啲乜嘢你擠咗？你使唔使擠嚟呢度裝飾下？好啊，我哋擠落去士多啤梨都得㗎。哦，邊個食㗎呢啲？呢啲係我食嘅。哇，今日好甜咯，今晚咪好好味啊！係。咁你會唔會同爸爸媽媽需唔需要 share 㗎？可以㗎，如果真係冇晒咧，我哋用其他嘅。哦，係。哦，咁啊 good 啦，係咪啊？呢個4分幾鐘嘅片段咧就可以做好咗咯喎 ，OK？係啦，好啦 ，thank you，製成品啦係咪啊？係啦，拜拜。望住 say 先，拜拜啊 say。